出租台北嘅的士司機阿伯鬧賴清德係共產黨，我喺度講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 X 啦，我就同佢哋講，我話你哋有冇乜自知之明啊？你哋鬧，你哋可以喺的士度鬧賴清德，鬧共產黨喎，唔係鬧民進黨。你睇件事本身就證明咗唔係共產黨。因為如果你喺北京條街度鬧習近平、鬧共產黨，嗰啲先至叫真正嘅共產黨，你就會知道咩叫真正嘅共產黨啦。你呢個就好似我講考試嘅，你考咗100分，你考咗95分，你好唔滿意，但你要知道呢個世界上，你嘅同胞係嚟緊0分。哎呀，真係冇辦法啦！而且呢，的士咁老頭都搶晒啦，所以我就同佢哋講，我話我唔敢冇講啊，我都驚佢哋話我係賴清德陸共派嘅嘢，我就冇同佢哋講。我話我以前喺北京條街度都鬧過江主席，而且大家都可以鬧。我哋就覺得江澤民帶住個細佬去美國訪問嗰陣梳住油頭啊，跟住又講英文啊，特別賤。跟住我哋成日鬧嘅，今日我哋先知江主席有幾偉大，明唔明啊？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我哋嗰陣時喺北京街頭鬧江澤民啊，我哋嗰時有個脫口秀達人叫周立波，上海人，江主席嘅老鄉。咁立波脫口秀上面，佢特登將褲頭帶紮喺度，跟住學江主席，學江主席講嘢啊，醜化江主席，全部都冇問題啊！咁是嘅，我哋嗰陣時可以咁下邊飲酒飲到興起嗰陣呢，自由自在嘅傾江主席同宋祖英咁上嘅秘密，講宋祖英同江主席嘅呢啲閨房密事，大家都當係走台笑料嚟講，江主席根本都唔理嘅。咁我哋今日先知，我哋當時有幾個無恥，有幾個身在福中不知福，有幾咁賤啊！而家先知啫，哈哈！我話你睇睇台北鬧賴清德、鬧民進黨，你睇就好似我哋當時喺北京鬧江主席、笑宋祖英一樣啫。遲早有一日真係共產黨會冇咗，就呢2年嘅事啫。你冇大家講，你哋就知今日嚟有幾嘢。今日你哋仲阻住軍售啊、軍購啊，唔俾賴清德買武器，唔俾賴清德做任何嘢啊。好啦，你哋唔團結都得啦。等到真係共產黨嚟到，你哋就知民進黨同共產黨有幾遠啦。